Hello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嘅話咧，陳隊長咧就帶大家嚟探訪一個地鐵口物業啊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我哋嘅中山東區嘅旗江新城呢度噶啦啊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睇翻我哋單位咧，相信大家都係比較熟悉噶啦。中山嘅108啊。咁我哋今日睇翻嘅話咧，就我哋嘅天怡呢邊噶啦。咁佢而家嘅話咧，就搞緊特價嘅，單價講緊8600蚊咋。就可以落手啦，帶埋精裝修，講緊47平方啊，3房嘅單位，總價都係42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62平方嘅話咧，講緊都係58萬咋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可以睇翻前方呢個吊車位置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嘅旗江新城地鐵口位置嚟噶啦。咁喺我哋呢個位置行過去嘅話咧，講緊都係100米嘅咋，時間嘅話咧2分鐘就行到嗰度噶啦。咁我哋周邊嘅話咧，就會有我哋嘅高鐵站啦，呢啲啊，去到高鐵站嘅話咧，就可以到翻我哋嘅全國各地，包括去到我哋嘅西九龍呢邊嘅。咁我哋樓下嘅話咧，仲會有車咧可以翻到我哋喺香港呢邊嘅，所以呢邊嘅交通咧十分方便嘅。配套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完善噶啦。講緊嘅話咧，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嘅富逸城呢度啊，最大一個商場呢邊嘅。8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利和廣場啦，同埋我哋嘅金鷹廣場啦，同埋我哋嘅萬民匯呢邊嘅，呢邊嘅配套嘅話咧係十分完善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去睇翻我哋嘅實體樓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呢個47平方3房嘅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總價咧講緊都係42萬啊，帶埋精裝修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就睇翻呢層樓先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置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嚟嘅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儲物間嘅，所以咧到時候有啲雜物擺喺呢邊，咁佢嘅話咧利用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嘅，47平方做翻3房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擺住呢個梳化喺呢度嘅，咁呢邊咧就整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啦咁可以睇翻呢個飄窗位嘅話咧，都係盡送翻俾你嘅。咁可以睇翻成個落地玻璃窗啊，所以咧佢嘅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係啦。咁呢邊下邊嘅話咧，就整咗我哋一間主人房啦。可以睇翻飄窗位都係盡送翻俾你嘅。咁我哋2樓嘅話咧，仲會有2間房嘅，都可以睇翻嘅。雖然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，可以睇翻呢邊嘅話咧，到時候可以整間私房都 OK 噶啦，或者整客房都冇問題嘅。鋪張床就可以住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兒童房咯。咁到時候咧買張床就咁就可以住翻噶啦。係啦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講緊總價都係42萬到咋，帶埋精裝修交付嘅。如果你自己唔住嘅，你哋都可以俾翻我哋嘅酒店去託管噶。每個月嘅話咧，保底咧都會有1100蚊嘅。係啦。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62平方咧，就會比較大啲嘅。咁佢嘅話咧都可以做翻3房嘅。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我哋嘅62方啦，可以睇翻落到嚟嘅話咧，呢個嘅話咧就公共洗手間啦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入邊嘅嘢咧建設咧都係高樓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擺住4人餐位都係顯得非常之闊落嘅，62方做成咁樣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可以建設呢啲櫃到時候都係高樓標準嚟嘅，一個開放式廚房嚟嘅。呢個電爐嘅話咧都係盡送翻俾你嘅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62平方嘅話咧就可以整到有一個露台咯，生活露台啦，即係到時候洗衣機就可以擺喺出邊同埋晾衣服都係喺呢邊咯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廳先。咁我哋呢個廳咧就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呢個中空廳咧佢係有4米半嘅，4米半高嘅。咁咧佢係做咗一個 loft 式咯。咁佢嘅話咧2樓咧就有2間房嘅。都可以睇翻呢邊嘅落地玻璃窗個採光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嘅話咧就望翻我哋嘅內檐呢邊啦，同埋我哋嘅泳池呢邊，同埋我哋呢邊嘅大平層呢一邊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如果你想多間房嘅話咧，呢度咧你就可以間房噶啦。如果你唔想嘅話咧，就可以整翻一間私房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睇翻我哋2樓先，係啦。咁2樓咧就係2個房，有一個咧係套間嘅。上到嚟呢個位嘅話咧，連廊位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噶啦。呢個中空高非常之舒服，真係有別墅呢種感覺噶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整翻兒童房又得，或者客房都 OK 嘅，都夠細大噶啦，擺住1.5米大床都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套間類嘅，可以睇翻。而家都擺住1.5米床嘅。都夠細闊落噶啦，又有呢個窗嘅採光非常之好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套
透廁啦，亦都係比較大嘅啦，可以睇翻二樓都整成咁樣嘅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嘅話咧就係62平方嘅，咁佢嘅話咧使用率嘅話咧已經係超100%噶啦。咁佢嘅話咧就做翻複式嘅2層嘅3房單位啦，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58萬啊，就可以落手啦，仲可以帶埋精裝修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讓我實地睇睇嘅，或者私信我都可以 send 啲詳細資料俾你哋睇翻嘅。